以后跳不出笼笼，人心谁可以冷静破解每场梦，神态行为与眼神，心理已流露，重组还原一切便结束。笼炉里囚炉里如何去是泪也残酷，沉迷后沉沦后灵魂是越来越沉重，但背后有谁能懂承受无尽的痛，哪里是退路无法自我操控。边上我哋中点啊，有咩线索？暂时未有，不过我哋发现现场有被搜掠过嘅痕迹，而 Alan 身上边同埋收音机入边嘅现金全部唔见晒，我哋怀疑系劫杀，冇可能，一定系黄仲谦同帮海晴夹埋整死 Alan 嘅。Doctor Wong， 关佢咩事啊？佢都唔识 Alan。Alan 系佢病人啊，冇几耐之前先揾佢做治疗啫嘛。我救佢病人咯，佢有咩动机去杀 Alan？ 我一直查紧帮海晴。我發現佢同黃仲謙嘅關係唔係表面咁簡單，應該一早就認識。於是乎，我繼續查落去。咁啱呢個時候 ，Alan 揾 Doctor Wong 佢做治療。於是乎，我哋一齊查 Doctor Wong。你揾 Alan 幫你做卧底？我哋查到黃仲謙同汪海晴係兩兄妹嚟嘅。汪海晴有個阿哥，佢十幾歲嘅時候離家出走去咗美國，就係而家嘅黃仲謙。我仲查到黃仲謙嘅身份都係假嘅。你知唔知啊 ？Alan 临死之前喺黄仲谦嘅电话度装咗个偷听 app， 我哋偷听到佢同汪海晴讲嘢啊！黄仲谦仲话佢怀疑 Alan 查紧佢，而汪海晴又话要对付 Alan 添啊！你知唔知你讲紧乜嘢？你听我讲先啦！你冇头，你再讲话烂 ，Win Sir 啊！你知唔知你做紧犯法嘅嘢？我知道你 Alan 嘅死对你打击好大，你好想快啲揾到凶手出嚟，但啲嘢你交俾我哋警方做好唔好啊？我怕你再搞我會搞出事。 Alan 都是我朋友，我一定會搞好這件事，信我好嗎？為什麼你會這麼早上來的？發生什麼事啊？阿浩死了。点解会咁噶？警方仲查紧，暂时怀疑系劫杀。不过 ，T Y 有另一个讲法。佢点睇？佢话阿豪系你同海晴害死嘅。佢仲话你哋系两兄妹。冇错。汪海晴系我阿妹。咁点解你一直都唔同我讲啊？你明知点解怀疑佢杀咗人噶？我知啊，所以我一直想同佢划清界线。我好清楚我阿妹究竟系个咩人。咁即系话，你都觉得佢有问题？究竟系咪海晴杀咗阿豪？佢做过咩？我真系唔清楚，我都唔想喺背后讲佢坏话。我净系知道自细佢已经有好严重嘅性格缺陷，所以我同佢分开咗之后，我都唔想再同佢扯上关系。就算系咁，点解你要用其他人嘅身份啊 ？T Y 一直都查紧海晴嘅家人，但一直都查唔到你。黄仲谦究竟系边个？真正嘅黄仲谦已经死咗。我自细同阿爸嘅关系好差，我去美国其实系瞒住屋企人离家出走。嗰阵我系用学生嘅 visa 入境，为咗生活，我去咗间洗衣铺度做黑工。喺入边我识咗一对华人父子，佢就系黄仲谦同埋佢阿爸，佢哋对我好好。好照顾我，仲俾我住喺佢哋屋企嘅。
但系点解？点解你要用佢嘅身份？我从来都冇谂过要咁做噶。佢哋对我嚟讲就好似我屋企人咁，佢比我爸对我仲好啊。点知后嚟一场大风灾，吹冧晒我哋住嘅地方，真正嘅黄仲谦就死咗，剩翻佢阿爸一个。佢阿爸有老人痴呆症噶。所以你为咗唔想抌低佢一个人孤零零，所以就用咗黄仲谦嘅身份，继续留喺佢身边。我真系当咗黄仲谦嘅阿爸，好似我阿爸咁。我唔可以抌低佢无依无靠冇人理嘅，所以我用咗黄仲谦嘅身份带咗佢去第二个州重新生活。其实我一翻到嚟香港，我一直都有谂应该点样同你讲，但突然间发生咗 Alan 件事，你又有咗 BB， 我唔想讲呢件事出嚟影响你情绪。如果你要取消婚约嘅话，我明白。我唔会取消婚约，黄仲谦只系有个名，我好清楚明白，我中意嘅系你个人。我 check 过啦，曾国豪咧大约喺一个月前可以睇黄仲谦嘅，期间见过六次面，每次都喺黄仲谦间诊所，亦都 check 过佢哋冇私人恩怨。應該只是心理學家和病人的關係。聽來多多中今次真的想多了，我們什麼線索都要留意。曾國豪的驗屍報告出了沒有？出了。根據驗屍報告，曾國豪是被利器刺中導致失去過多而死，空氣就是案發現場找到的酒樽，在他的血液裡面驗到有高濃度的安眠藥，估計是在遇害之前半個鐘頭內服用。多多中之前說過曾國豪有情緒問題，不過就算要食藥，都不應該開工的時候在酒吧裡食。 IB 那邊有沒有料到？ check 過屬於空氣的半截酒樽，上面沒有任何指紋，應該被兇手抹了。而在另外一半截的碎片裡面，就找到一個沒有記錄的指紋。之前不是跟個 bartender 落了口供的，他說打烊的時候有個女仔未走的。曾國豪還叫個 bartender 先走，或者會收鋪。即是說這個女仔極有可能目擊整個打劫的過程。不過當時環境太暗，個女仔又不是熟客，個 bartender 話淨係記得佢戴住頂帽，唔認得佢嘅樣。我亦都問過附近鋪頭嘅人，都話冇印象有個咁嘅女仔出現過。我問大廈嘅保安咧，攞咗大堂嘅 CCTV 啦。喺嗰個期間咧，係有個戴 cap 帽嘅女仔出入嘅，但係始終見唔到個樣。啊，酒吧入邊咧，入邊有 CCTV 㗎。啊，嗰部機咧喺收工前有半個鐘頭就壞咗啦。不過最後個畫面咧，就係見到一個背影向住酒吧方向行咗入去。知唔知點樣壞嘅？幾時可以整翻？個畫面咧喺40分鐘之後就恢復翻正常啦。不過淨係影到空案現場，部機點解會故障到而家仲未 check 到？個 CCTV 咁啱有人行入酒吧嘅時候就壞咗，到空案完咗之後先正常翻，有冇咁巧啊 ？Vincent， 你懷疑有人特登整壞部 CCTV？ 如果係咁嘅話，呢單唔係劫殺案，係一單有計劃嘅謀殺案。嚟啊！大家落嚟飲嘢都係想懷念一下啫。嚟飲杯。Cheers。 我諗住將呢度頂咗嚟做，我想將佢呢份心意延續落去。你想學阿豪唔做心理醫生開酒吧，都係一個唔錯選擇嚟嘅。佢太多優點啦，邊學得曬？我聽我老豆話咧 ，Alan 嘅生前幫佢買咗份保險，個受益人係一間抑鬱症關愛組織，佢想將成份保險金捐曬俾抑鬱症患者。Alan 嘅身體真係好，可惜啊，呢個世界少咗個好人，個真空就繼續逍遙法外。放心啊，我好快會捉到兇手。有咩线索？我 check 过呢一间酒吧嘅 CCTV， 发现当日向收铺前半嘅钟头，个画面受到干扰。当时啱啱有人行紧入去酒吧，而案发之后个画面恢复翻正常。咁即系话有人为咗作案，专登整坏个 CCTV。冇错，佢嘅技术仲要系好好，要好似阿 Day 啲人先做到。唔使，好简单嘅啫。
呢度嘅 CCTV 系用 WiFi 连接噶嘛，只要我哋干扰咗 WiFi 信号 ，CCTV 嘅画面咪自然冇咗咯。唉，你讲咪易啫，真系好易噶咋，买个 WiFi 干扰器翻嚟就得噶啦，通街都有得卖嘅，就连我哋公司乜都唔识嗰个 Suri 都买咗嚿翻嚟干扰我 set 个 WiFi。Suri， 唔通系佢帮汪伟成对付 Alan？ 你又嚟啦？点解你成日拖汪伟成落水噶？你问下 汪伟成，案发嗰阵佢喺边度？唔使啦，我知。 佢嗰日去咗澳门参加佢嘅电影首映礼，佢点样喺酒吧度杀人啊？佢杀人唔使自己喐手噶！你成日话佢杀人做咩啫？你系咪要睇医生啫？哎呀，唔好嘈啦！我哋警方已经从多方面调查紧，你等我消息，我知道你好想快啲揾到杀 Alan 嘅凶手。我都系，我过两日约咗Fox上嚟应人，希望佢可以认到当晚留响酒吧嘅女仔，到时候一清二楚。 你好啊，我就阿妹。哦，呢个系 Vincent。你好，Hello。啊，我带咗之前单 case 嘅笔记同埋资料过嚟。<笑>好。初头剪咗单 case 嘅时候咧，我系以家暴去开呢个 file 嘅，因为当时系怀疑刘志祥佢打老婆，但后屘跟落去，开始发现佢屋企发生嘅事唔似家暴咁简单。因为一开头我净系以为系老公打老婆，咁但系后屘发现佢个女 Suri 都似乎有对佢阿妈喐手。 我记得上一次家访嘅时候，饮水啊！其实咧，我哋屋企啊好普通噶咋，冇乜嘢好睇噶。我都系嚟睇下你哋有咩需要提供下协助，你哋唔使紧张噶。啊，你哋食咗饭未啊？食咗啦。咁你肚唔肚饿啊？我煮啲嘢俾你食好唔好啊？唔使啊，整啊！佢可能咧想等爸爸阿爸翻嚟一齐食噶咋。你都唔同佢一齐食啊！ 佢有时咧系会快啲少一皮，冇嘢噶，冇嘢噶。当我见佢一提起阿爸嘅时候咧，佢就好抗拒同埋好激动，甚至我怀疑佢系咪俾阿爸性侵过。当年刘志祥坐监都系因为衰十一，佢唔会衰到连自己个女都搞啊嘛？但系点解咁严重嘅嘢咧唔喺个 file 度嘅？因为全部咧都系我怀疑嚟噶咋。我都有尝试过向 Suri 妈求证，但系佢就一口咬定话冇咁嘅事。 后屘我都试过问 Suri 佢本人。学校话你最近成日旷课，系咪屋企发生咗啲咩唔开心嘅事啊？如果有啲咩唔开心咧，你可以同我讲噶。同你讲，我哋所有人咧都好想帮你噶。但系到最后，我都系搵唔到任何证据去证实我嘅怀疑。 唯有喺嗰次家访嘅时候，俾咗张心理学讲座嘅传单俾阿 Suri。心理学讲座？嗯，因为我哋当时中心请咗个心理学专家嚟讲有关心理创伤治疗嘅讲座。我记得当时 Suri 佢都有嚟听讲座噶，我仲谂住可以等佢听完讲座嘅时候同佢倾下，但系个讲座完咗之后就唔见咗佢啦。 乜？你之后再冇 follow 呢单 case 咩？其实我一路都想 follow 噶，但系因为当时咧手头上有另一单好急嘅 case 要跟，之后我一跟就跟咗大半年，跟住后屘搵人打听翻 Suri 嘅事啦，先知道原来佢阿爸已经俾人杀咗，跟住佢屋企就好似冇再发生任何类似家暴嘅问题，所以我都冇再跟落去啦。 Mandy， 搵我事啊？入嚟坐。 我系嚟提你，记得嚟饮我同 Edmund 嗰餐。你真系谂清楚噶啦。我知而家办喜事唔系一个好时机，但我想喺自己未见肚前同 Edmund 行咗礼先。 我知你好反对我同 Edmund 结婚，但系话晒我哋都识咗十几年，冇理由唔叫埋你嘅。话就话系摆酒，其实都系几个 friend 简简单单食餐饭啫。呢啲系黄仲谦，即系张家俊嘅背景资料。我头谂住储多啲先俾你睇。
不過唔緊要，你睇下，張家俊同汪海晴係兩兄妹，我有證據嘅。你唔使講啦，我咩都知道曬。你咩都知 ？Edmund 原名係張家俊，係汪海晴阿哥。黄仲谦是他去了美国之后的新身份。你知道他讲大话，你还嫁给他？因为他肚啊 ，Mandy 啊，现在什么年代啊？单亲妈妈很普通噶咋，你不用跟他噶，咁噶吧，会影响个 B B 噶。TY， 我知道你为了 I 事件事，嘥了很多时间同埋好多心机，你很希望，你相信那样嘢就是真相。你亦都好希望 Edmund 就系罪魁祸首，佢系罪魁祸首啊！汪海晴做嘅衰嘢，佢全部有份噶。咁你知唔知点解佢要隐瞒佢同汪海晴嘅关系啊？因为佢知道汪海晴有问题，佢要同佢划清界线。咁你又知唔知点解佢要用一个不属于自己嘅身份呢？系因为佢当咗黄仲谦嘅阿爸系恩人。黄仲谦死咗之后，佢唔想抌低佢老人家一个。你知道嘅。只是真相的一部分，就是你相信那部分。这些全部是他说给你听的。谁说有什么所谓，说出来你会相信吗？你不是继续相信你的版本，继续去查一个你想象出来的魔鬼咯。不过查还查，我想提一提你，不要做出一些不理智的行为。那天是酒吧。多谢君，想跟你聊两句，关于多谢君。咩事啊？你也知道佢查紧汪海晴嘅事，佢近排仲查埋你未婚夫。我有听佢讲过。但佢近排嘅行为越嚟越偏激，你系佢朋友，帮手睇住佢，等佢唔好做啲过界嘅事。咩意思啊？佢为咗攞料，喺你未婚夫部电话度装咗 app， 用嚟偷听佢嘅电话同埋 WhatsApp 嘅资料。再咁落去嘅话，我唔知佢仲会做啲咩事。你有机会嘅话，劝下佢。等佢唔好越踩越深。好啊，就当系为咗我好，为咗你自己都好。以后唔好再搞咁多嘢嚟针对佢。Mandy， 如果将来你发觉有啲咩唔妥嘅，你即管同我讲。我想你知道，我永远系你最好嘅朋友。谢谢你，咁我先走先啦，唔再你休息，拜拜。好对唔住各位参加奇妙关系澳门首映礼嘅朋友仔。海晴不幸被病魔打败，无缘出席。我哋下次再见啦，大家记得支持我部电影啦。边 Sir？ 佢喺边啊？佢同个 bartender 睇紧酒吧附近嘅 CCTV 记录，睇下认唔认到嗰晚留低个女仔。一你坐阵先。唔好意思啊 ，Sir， 我真系唔得。其实唔紧要嘅。阿 Box， 系咪呢个？唔系呢个，嗰个女仔系长头发噶。你冷静啲啦。阿 D 都话汪海静嗰人唔喺香港咯。唔系啊，我查过啊，佢冇去首映礼啊。诶，咁系咪呢个？好似系呢个。早晨，你杯乜？唔该。阿爹啊，呢排你冇咩事啊嘛？冇事啊，点解咁问啊？我听讲 Doctor Zhong 嘅朋友出咗事 ，Doctor Zhong 佢冇乜嘢啊嘛。系，佢咪又讲嗰啲话你系凶手喎？不过你唔使惊啊，冇人信佢嘅。呢排我身边嘅人接二连三出咗咁多事，有难怪佢会怀疑嘅。咁佢嘅邏輯咪錯曬咯？你身邊咁多人出事，係應該關心你多啲啊嘛！我真係懷疑佢要睇下醫生咯。你俾啲時間佢啊！等警察揾到個兇手之後，佢自然唔會懷疑我噶啦。最弊佢查極都冇進展咧。真係一啲線索都冇。我淨係聽講過，佢哋話個 bartender 話嗰晚有個女仔坐到好夜都唔肯走。邊 Sir 話嗰個女仔好可能同劍案有關嘅。個 bartender 呢幾日就會認人，
但唔知認唔認到啊？啊！我之前訂咗個道具，而家攞去攞貨。上嚟做咩？刘慧仪喺度。苏怡落咗去攞包裹，未上翻嚟啊？你哋问苏怡咩事啊？我哋怀疑佢同一单谋杀案有关。边单啊？唔系 Alan 嗰单啊嘛？冇理由噶，佢哋唔识噶。你哋怀疑苏怡杀人啊？具体情况我哋唔能够透露住。佢张图喺边？苏怡杀咗 Alan， 唔系啩？入嚟啊！Alan，Mandy， 头先去咗 shopping， 呢个送俾你。做乜无啦啦买礼物俾我啊？手机，我部手机唔系用咗好耐啫，咁快买部新嘅俾我嘅？哦。我聽啲 friend 講話呢部手機好用，所以咪買部送俾你咯。我哋就係結婚，我係你老公嚟噶，有啲咩唔怕同我講噶？同你講都得，不過你要應承我，你唔可以嬲。你都知 T Y 因為 I 事一直好執著查緊海晴，佢知道你同海晴係兄妹之後。就谂尽办法喺你部手机度装咗个偷听 app， 但系我已经同佢讲咗噶啦，我叫佢以后都唔好再咁做啊！你唔嬲咩？我都有啲嘢话俾你听，但你都唔可以嬲噶噃。其实我一早已经发现部手机有啲问题噶啦。有一日我喺餐厅撞到 Alan。Doctor Wong， 我真系论尽啦。原来我攞错你嘅电话，你嘅电话同我嗰个咧系同一个型号嘅。点解你？两个都一样嘅，唔怪得你会攞错噶。嗌食先。好啊。咩睇唔得？咁点解你唔出声啊 ？Doctor 钟同 Alan 都系你好朋友嚟嘅。自从 I 时死咗 ，Doctor 钟啊不停要揾真相，佢嘅心情我都好体谅。就算系咁，佢都唔应该咁做噶。佢系唔信我嘅，就算我点样同你解释，佢都系唔会听噶。既然我电话又冇嘢唔可以俾人听，我咪由得佢偷听咯。希望咁样，佢唔会再怀疑我。Sorry 啊，我相信咧 ，T Y 好快就会放低偏见，明白你系一个好人。傻妹啊，傻咩回啫？都唔关你事。多多忠系一个好叻嘅人嚟嘅，我相信佢好快会查清楚系误会嚟噶啦。咁部手机点算啊？咁既然你同佢讲清楚啦，又买咗部咁靓嘅手机俾我，我梗系要换咗佢啦。系啦，我哋咪一齐食晏啦。嗯。不过我去个洗手间先。好啊。去咗公司揾我，佢哋怀疑系我杀咗人啊，点算好啊？你系咪揾 Zoe 杀咗 Alan？ 但是我想对付 Alan， 你又叫我唔好咁冲动。点解忽然间你会叫 Zoe 杀佢，又唔同我讲声嘅？如果你一早知道件事啊，今日警察上你公司捉 Zoe。你的反应就不会那么真，而且那晚我跟你谈完电话之后，我想清楚，我觉得你应该将件事完全置身事外，因为现在你是很多人的焦点，还有那个钟泰然还无时无刻及住你，所以我才私下叫苏怡帮手。但现在怎么办呢？你不用那么担心，整件事跟你都完全无关的。
我係擔心你啊。你擔心佢哋查到係我指使蘇怡？咁佢平時又有少少情緒化，我怕佢會。唔使怕，你只要記住，成件事同你完全無關就得啦。蘇怡唔會係問題。是的，只要是阿哥處理的事，一定會萬無一失。下個月我會跟 Mandy 結婚，過兩天我會帶佢嚟同你食餐飯，話曬好快都是一家人啦。乜佢唔係你擺莊太賢身邊的一隻棋咩？你真係諗住同佢結婚啊？結唔結婚唔係重點，只要可以達到我的目的，佢想要啲咩嘅，你滿足下佢。呢個女人除了可以喺莊太賢身邊攞料，仲有咩價值啊？我想培育一班优质的人，就好像我和你咁。佢同我哋争好远。当年我发现你有潜质成为一个优质的人，同嗰阵你已经成十岁。虽然你已经系好叻，但我觉得应该可以做得更加好。我想做一个实验，试下由婴儿嘅基因开始。到成長環境、教育多方面配合去培育，延續我哋優良嘅基因。所以 Mandy 肚裡面嘅 BB 就係你第一個實驗品。呢個計劃雖然好漫長，但真係好有趣。我對比過喺蘇怡台面收集翻嚟嘅物品，同殺死 Alan 幫啲張相比字，證實咗係同一個人。咁即係點啊？真係蘇怡殺咗 Alan？暫時佢嫌疑最大，我哋警方已經通緝緊佢。但係咧，我上次上佢 office 見佢唔到，再冇見過佢。好啦，佢都冇翻公司咯。咁愛情咧，有冇查過佢同單 case 有冇關？雖然佢嗰日真係冇去到澳門睇壽宴，但我 check 到案發嗰陣時，佢因為急性腸胃炎入咗醫院。若不在場證據都唔代表佢冇叫 Sue 幫佢殺人嘅。係，你講得冇錯。但係一日我哋仲未拉到 Sue。都唔知道佢殺人動機，同埋冇證據指證到汪開晴點去教唆殺人。我真係唔明啊！你之前明明話 Alan 係劫殺㗎，但係而家又話個兇手係蘇怡，我睇唔到蘇怡有幾等錢使喎。咁佢都可以攞走曬啲錢白劫殺嘅啫。Alan 唔識蘇怡㗎，蘇怡冇可能殺 Alan 㗎，一定係汪開晴叫佢咁做㗎。點解你一定要拖埋海晴落水啫？海晴都冇理由要殺 Alan 㗎。哎呀，唔好嘈啦！而家最重要就係拉到蘇怡。到時件事就清楚曬啦。揾到行蹤未？我 check 過，佢冇出入境記錄，只有確定佢仲喺香港。但我收集到一啲佢嘅背景資料，希望可以分析到佢而家匿喺邊度。俾啲資料我睇下得唔得 ？OK。餐廳嗰度冇問題噶啦，嗰日咧我哋可以早啲過去佈置。好啊，仲有啊，佢哋问大概有几多人，你仲有冇朋友要请啊？我想请埋海晴，好唔好？呢个我阿妹海晴，呢个你未来阿嫂 Mandy。你好啊，我听你阿哥讲咧，你好中意饮红酒嘅，所以买咗支送俾你，希望你会中意。多谢。隨便坐。我過去睇下有啲咩可以幫到手。好啊。有啲咩可以幫到你啊？唔使啦，個門都係客。唔使客氣喎，等我幫你啊。唔使啦，我個廚房好亂噶，啲外人又唔知道啲嘢擺邊，仲有廚房咁熱，費事親你同 B B 啦。我同海晴講咗啦，話曬佢就係做姑姐啊嘛。阿哥嘅仔女咪即係我嘅仔女 ，B B 出世嗰陣，我一定會買翻份大禮俾佢。哦 ，thank you。咦，你哋唔食 appetizer 嘅？唔使等嘅喎。Mandy 有咗 B B 啊，佢啲生冷嘢唔啱食噶。係喎。我真係大頭蝦，淨係記得準備阿哥中意食嘅嘢，冇咗回事添。Sorry 啊嚇，唔緊要，反正咧我而家胃口都麻麻地，我食牛扒得㗎。
試下阿成啲手勢啊！呢支牛扒好叻噶，快啲試下。好似有啲生。我同阿哥咧都食開三成熟，我以為你同我哋啲 taste 一樣添。咁啊，我煮熟啲啊！唔使啦，唔使啦。我而家都習慣緊，唔使啦。下次記住煮熟啲啊，要錫住啲味留喺手先得噶嘛。知道啦。我幫你。唔該。 海晴嘅態度令到你好唔舒服咧？我覺得佢好似唔係太中意我。佢自細就好黐我，好依賴我。我諗呢種感覺，佢一時間好難改變。所以佢唔習慣喺我身邊有人，個地位比佢重要。就算有啲咩唔友善嘅，都係不自覺。我明嘅，其實我就只係想同佢相處得好啲，等佢可以接受我，你唔使咁難做啊嘛。 慢慢嚟啊！你份心意佢一定会明嘅。反而怕第时你哋嘅关系好到好似两姊妹咁，调翻转头嚟虾我啫。我仲有嘢做，唔送你上去啦。咁你早啲做完嘢，早啲休息啦。你都早啲休息啦。拜拜。拜拜。 我到楼下啦，我好快到，你上 office 等我先，大门密码系 42644。 老师一定帮你嘅，刘太啊！如果阿苏怡讲嘅系真嘅，我哋要立即报警联络社工。老师啊，你唔好听佢乱讲啊，冇咁嘅事。呢个女咧成日都讲大话噶，佢想买嘢，我唔俾，佢咪乱作古仔咯，唔好信佢啊！ 谂翻起以前啲事啊！我谂翻起我第一次见你嗰一日，系我人生中觉得最美好嘅一日。Doctor Wong，我叫苏怡啊，我啱啱喺里边有听你嘅讲座噶，我想问咧，点样先可以消灭恐惧？你可唔可以教我啊？当然冇问题啊，有需要随时揾我。 如果你选择逃避嘅话，系解决唔到问题，恐惧只会越嚟越大，直到吞噬咗你成个人。你一定要将你心入边最深嘅恐惧消灭佢，咁你以后就唔会再惊。消灭佢，只要将令你感到恐惧嘅人同时消失喺呢个世界，恐惧就唔会再存在。 好彩陆军嗰阵时喺我度住。
原来系为咗差遣杀人。当有人发现我爸俾人杀咗之后，就可以顺理成章入埋佢数，完全冇人怀疑过我。之后你又重生，系你令我重生噶，系你将我由黑暗里边带翻出嚟，你系呢个世界上边最重要嘅人。我愿意为你付出我嘅一切。我知你帮我照顾咗海静咁耐，你做得好好。但系今次 Alan 嘅事我做得唔好，警察已经知道系我做噶啦，佢哋好快就会捉到我，我会去自首噶，我一定唔会连累你噶。我唔怕坐监啊，我知道我坐监之后就唔可以再见到你。今晚是最后一晚。边个话我哋冇机会再见嘅？我唔会俾你坐监，我会安排你离开香港。只要你离开香港，我哋中意几时见就几时见。真嘅？我记得你话过，好中意巴黎嗰边嘅蓝天白云，好想喺嗰边生活啊嘛。我会同海晴安排你去嗰度。只要呢几日你小心啲，我安排好就会通知你。只要系你安排嘅，我都会听嘅。但系我今次走咗，我哋几时先可以再见啊？可能系需要啲时间嘅，等你食焦淡啲先。我哋咁耐冇见，估唔到一见翻就咁快要走咯。我真系好唔舍得你啊！我哋仲有今晚。喂，阿哥，你收工未啊？我收啦。Sorry， 唔好咁紧张，饮杯热茶。我啱啱差啲俾石 Q 见到，好彩我避开咗咋。系咪已经安排好晒啦？我哋已经安排咗只船，你今晚可以走噶啦。呢袋钱系阿哥留俾你噶。总之，你上船之前，呢度就系最安全嘅地方。我冇谂过搞成咁噶，咁你都唔想噶嘛。总之最紧要系你今晚可以离开香港，以后嘅嘢以后再算 ，OK？ 喂，阿 moon。唔好意思啊，我谂阿哥一定冇同你讲噶啦，佢漏咗个黑资洗公司，所以叫我上去帮佢攞啊。你而家想跟佢 office 啊？好快就到。我啱啱出去开会，冇咁快翻。office 又冇人，不如你叫阿 D 听日先上嚟攞啊。哦，唔紧要啊，阿哥话啲嘢咧赶住今晚要交，所以已经俾咗你哋嘅大门密码我，我自己上去 OK 噶啦。你而家喺边啊？我在地铁站行紧上去，好快就到。OK 啊，咁你走之前可唔可以打个电话俾我啊？我哋到大门锁嘅时候有少少麻烦，我惊你搞唔掂啊。好啊，冇问题。咁我走嗰时再打俾你啊，麻烦晒。好啊，拜拜。
阿爹叫阿 Moon 上嚟帮佢攞嘢，佢好快到。我哋上去天台避一避，唔使嘅。等我阿 Moon 几时走噶？我哋仲要等几耐啫？阿 Moon 走之前，我打个电话俾佢啊，等多阵啦。会唔会赶唔切架船噶？唔会，架船冇咁快走噶。去到嗰度咧，喺边度落船啊？我等阵会同你过去。总之架船会停一停大陆先，之后再驳船去越南。越南？乜唔系巴黎咩？我都未讲完。架船去到越南之后就会再驳船，总之最终目的地系巴黎。你上咗船之后，佢哋会同你讲噶啦。要转咁多次船，我都系打俾 Emma 问清楚先。你唔可以打俾阿哥噶！你做咩？你翻嚟我。是啊，我系头先喺你杯水度放咗药啊。如果头先唔系阿 Moon 要上嚟，我一早帮你打埋针，等你好好咁走。阵间我就会用你嘅电话 send 个短信俾自己，你会承认你杀死曾国豪，但又唔想坐监，所以畏罪自杀。呢个剧本系咪编得好好咧？点解你要咁样做？呢个世界除咗我同阿哥，冇人系信得过。唔会嘅，问到我嘅，佢唔会嘅，我哋揾嘅文件做。你以为冇阿哥批准，我可以咁做咩？已经冇用噶啦，阿哥嫌你烦，惊你连累佢。之前卢建强咁听话，都俾嗰个钟太贤逼到佢爆大镬。我哋唔可以再俾呢件事发生。唔系噶，阿妈会救你啊！阿妈会救你啊！阿妈，刹那幸运天梯不可再上，幸福的小说最后一章偏要有哀伤，烦恼要说亦没对象，由自己一个去惆怅，还是要生活和养伤。在你走的那个晚上，我的心窗开始关上，脸上无痛痒，内心竟已重伤。自你走的那个晚上。